我哋用個波啊，用個波都好多練習嘅喺屋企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屋企做嗰啲掟咧就危險啦，但係我哋可以咧就咁樣坐喺度，好舒服咁執下、執下、執下、執下，咁樣彈下，又或者都試下揾年拍下波，左手拍下，右手拍下，咁呢個都係好玩嘅，練下即係我哋喐動啫，冇乜所謂嘅。同埋咧個波咧又可以好似頭先咁做蹲咧，夾住喺個大髀嗰度，照可以咁樣喐下，咁樣上下落下，咁樣上下落下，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俾我哋一啲練習啦。仲有就係夾住個波少少，嗱呢一個咧練核心嘅，收實個肚腩仔，夾住個波，夾實佢，喐下，只係咁樣喐嘅啫。如果同學仔勁啲嘅，個核心力夠嘅，夾住佢，拎起對腳，一收，二收，三四五，咁你咧一來練到你四頭肌，二來核心嘅力好平穩嘅。咁你如果穩陣咧，你扶住張凳啦，我驚你跌下，你扶住佢先，淨係用腳嘅啫，冇關事嘅，隻手扶住可以嘅，安全嚟見下。咁你做完一輪，如果你有一埲牆係得嘅，咁你都可以掟腳去接住，或者你兩個人一齊玩啦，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就係咁樣轉，咁樣俾佢轉，俾佢咁樣轉。咁你自己咧冇人轉，咪左手轉右手咯。你可以咁樣，但係你轉嘅時候個頭冇擰咯，咁樣轉，咁你咪收埋腰咯，就係咁悶啫。咁樣呢個喺牆咧，你就彈我去接，彈我去接，又或者我哋放鬆啲個氣，用隻手揸住佢，咁咧就容易啲接佢。呢又接唔到，又要執波喎。咁你趁執波嘅時候，你咪做緊運動咯。用一隻手係唔慣嘅手咁樣去接佢，又執佢，又掟，又掟，又或者攞嚟發泄下咯。嘿，嘿，咁呢個波其實係好玩咯，好好用啦，同埋又方便啲啦咁樣。咁我一陣間就試下做緊帶嘅用法。